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。咁啊，講一講上仗備忘馬啦。講之前俾個 like，佢未訂閱咗開中獎可能中獎物嘅全部影片嘅通知。咁啊，講一講嗰個有時咧出片出唔切啦。咁就嗰啲上仗備忘馬咧，同埋同轉馬分析咧，我就會喺嗰個禁言群組度會擺出嚟㗎。嗱，以下呢個 QR code，咁你自己望一望啦。右手邊呢個放大放細呢個 QR code，咁你可以咧就去掃佢入去咧，就去嗰個 WhatsApp 嘅群組，入面一個禁言群組嚟嘅，就冇人講嘢㗎，得我講嘢嘅啫。咁你就可以睇到咧，就係有時我遲咗出片啦，俾唔到參考，或者我出咗片咧，我都會再補多一個文字檔咧，去即係個圖片啦，俾大家咁啊講翻呢個上仗備忘嘅馬㗎。咁另外咧，我會加埋咧幾多個星星啊，2粒星、1粒星、3粒星咧，就係講翻個備忘價值啊。但留意翻備忘價值唔代表隻馬嘅實力啊，而係講緊係上仗可能真係有個備忘嘅價值喺度，就可能係啲意外啊、步速啊、望唔到空啊、受困啊左右啦，咁我就會俾個評價佢咧1、2、3粒星。咁就講馬先啦。另外啦，咁啊，如果你話會想睇 Winbet 啊，想睇下啲指數啊、啲資訊啊，或者可能係想入去呢個 Leo 群組睇下 Leo 咁俾咩飛，因為 Leo 其實都最近啲配對飛都幾準下，都可以大家參考。呢個配對飛咧 ，WinPay 同埋 QPay 都有嘅飛，咁啊通常呢啲飛特別準嘅，咁啊可以咧就係WhatsApp 我啦，或者 WhatsApp 嗰個 Winbet 客服啦，咁就可以去問下點樣去加入啦。咁我 WhatsApp 係97720307啦，咁啊 Winbet 個客服就係63551600嘅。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講下先啦。第一場8號嘅領航傳奇啊，咁啊呢隻馬上次跑1600米咧，咁就都追得幾多喎，第10追到第4名喎。咁啊另外沿途搭數啦，都幾外搭啦，2235加搭嘅。咁啊睇翻就上次快步速有啲利追咧，主要係咧呢個嘅嗰個搭數嘅問題咯，可能真係有啲外搭時一啲位咯。咁啊整體嚟講備忘價值唔算話特別高嘅。2場4號嘅的愛好，咁呢隻馬上次追幾多㗎？咁啊咦有個起步受擠迫喎。咁啊另外就係自己行翻呢個內搭啦，備忘價值唔算話特別高，咁啊就係參考下啦。呢場11號城中勇士啦，暫時睇3隻最好應該係1隻啊。嗱呢隻上場追好多嘅，12包尾追上追第3名啊。睇翻佢個沿途搭數啊，咁啊一度咧就4搭啊，轉彎5加喺個外搭，同埋呢場咧如果睇翻嗰場個績嘅話咧，基本都係放頭跟前翻嘅馬多嘅。咁啊004有一隻馬咧就出面追到好恐怖，就係隻城中勇士啦。睇翻隻馬應該算幾超嘅，咁啊其他冇咩特別㗎啦，咁啊都係偏快步速啦。咁但係我印象中上仗嗰個備忘價值幾高啊，3場11大仗呢隻馬就上場跑咗谷草嘅1500米啦。咁睇翻上次係快1.44米，真係好嚟追啦。擺前咗可能冇咁好追啊。其他冇咩特別啦。咁啊呢隻馬都叫1800嚟講都算係專家好手嚟㗎啦。咁啊其他唔算話備忘價值特別高。咁睇下隻咧就4場2號嘅調換精英。嗱呢隻上次咧其實睇翻佢嘅沿途咧都係外搭㗎。咁沿途3搭4搭5加㗎，咁係好出面㗎。轉彎大外搭咁啊追好多。咁啊睇翻嗰場其實都離偏追少少嘅，但係佢咧就追得零舍奪目少少。咁啊其他冇咩特別㗎啦。呢隻我覺得今次有機會保中啊，俾翻個好檔佢啊。咁啊4場10飛王呢隻馬都係勁㗎啦。咁啊睇翻佢就上次有個叫未能望空喎，未能望空呢啲好大鑊㗎。係啊，你望唔到空咧係好難跑嘅一件事嚟㗎。咁啊因為連跑線都冇確立到啊嘛。咁啊所以呢隻馬備忘價值幾大啊。上次14咁啊追好多啦，快步速嚟追好正常，主要係未能望空啦。呢隻我備忘價值都會俾得高啲。咦第4場可能2隻電換同埋飛王2隻都幾好啊。咁啊下一場就係隻5場4號啦，呢個就係顏色之王啊，上次贏馬喎。咁啊原來7站笨住啦，笨住都贏馬，快0.41秒啊。快步速咧佢可以算係331，算係放頭贏㗎啦已經。咁啊即係馬備忘價值幾高啊。咁啊似乎就不過升咗班喎，升咗班未必咁好跑，但係上場嗰個績係靚嘅。咁啊另一隻就6場3號嘅酷霸王啦，呢隻馬上次343、434咁樣啊，沿途居中啊冇追冇成啦。咁啊就步速快0.51秒咁樣啦，其他冇咩特別㗎啦。咁但係佢就自200米起就一度甚具爭勝機會啊，即係代表呢隻馬一度咧都係好似準備透出咁樣㗎。咁啊跟住就冇咗啦，冇晒啦咁樣。咁呢啲馬就關注佢多次啦，睇下佢有冇飛數啦，主要係睇呢樣嘢啦。6場4加非凡，嗱呢啲馬主旺，馬主贏打比啊嘛。咁啊佢上次就追好多啦，主要係個搭數啦，2、2、3搭算係外搭啦。咁啊快步速嚟追好正常啊，有冇話乜嘢受困啊？又冇喎。不過佢追前甚多，佢應該都係跑得好後喎。咁啊都追好多，追得都幾誇張。6場4號加非凡望落去都唔差嘅。再睇7場3號領航
航天字。咦，睇到呢度就醒起咯，前面係咪有隻領航啊？好似兩隻領航咯喎，唔係呢隻領航天字咧，上次係快0.21秒嘅，主要就係快0.21秒。咁啊，走咧冇乜點走過啦，556啦，主要全場外踏啊，全程外踏啊，3334啊。咁啊，另外就係接近呢個1500米處仲要受擠逼添喎。咁啊，所以就上次都叫做有啲意外，同埋睇翻呢隻馬啲閘應該試得幾好喎。咁我覺得今場呢，尤其是領航呢啲爆冷係馬呢，咁啊今次我覺得都可以有啲機會啊。咁啊，再睇下8場10號嘅非凡豪傑啦。呢隻馬其實上場呢啲飛勁似以為佢贏硬，但係跑第4啊，咩事咧？發生咩事呢？咁啊，快0.26秒啦，快少少啊，離少少追啦，但係佢都係追少少，冇咩特別啦。咁啊，望落去有冇啲咩意外？又冇咩意外喎。呢隻馬純粹我睇啲文字備忘價值唔係好高，純粹我記得上啲飛好似樣。咁啊，再睇6場11號嘅呢個寶城之星。咁呢隻馬上次快0.7秒啦，咁真係好離追，好離追你放翻嚟贏馬喎。咁啊幾誇張啊。咁啊，佢話取250米取得領先啦，順即啊帶嚟佔情疲態嘅對手，咁啊真係都係。即係過翻啲末段乏力嘅對手咩意思啦？係啊，咁啊望落去呢隻馬就係幾好嘅，不過今次就要諗樣嘢啦，就因為已經係贏咗啦。贏咗嘅話呢，我唔係話咩贏咗就冇得再贏，我成日唔信呢啲嘢。主要係佢贏完之後呢，而家呢跑緊嗰樣要3班，即係我成日都唔會覺得話咩，隻馬贏咗啊咁啊唔會連接啊，唔會打搭啊，我唔諗呢啲嘢。我諗嘅係你贏完之後，你係咪個磅有冇重到啊？重咗係咪會影響咗可能嗰個發揮冇上次咁好啊？又或者可能講緊係你贏完之後，你報唔翻原本4班，而家要跑3班，咁你個能力究竟可以3班度可唔可以有一個爭勝嘅機會啊？即係我覺得贏咗去諗呢啲嘢咯，唔係咩個馬房唔打搭啊。我覺得呢啲就有啲玄學，亦都唔建議大家喺呢個方向度去諗咯。咁啊，呢隻寶城之星主要係佢由4升3咯，咁啊壓力會大咗。咁啊，因為對手唔同晒啦，唔係4班對手啦已經。9場7號嘅風雲武士嚟翻武士出2隻喎，咁啊睇翻嗰場方唐武士同一場啊。9場7嘅呢個風雲武士上去追好多喎，慢喎，出閘笨拙喎，又扮又笨拙都追咁多，其實好似咧嗰個備忘價值幾高喎。呢隻風雲武士嘅話，咁啊嚟翻啦，你都講緊武士出2隻啦，咁啊應該要有啲驚喜嘅。不過我自己都係中意方唐噶啦，上次一齊出我都講咗係嗰隻好啲嘅，嗰隻最終都叫名次高啲嘅，同埋隻方唐武士都叫路程專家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右外檔啦，今次隻方唐武士。咁啊講埋隻9場11號嘅自動自覺先啦，呢隻馬就上去追幾多啦，咁啊快步速嚟追好正常，其他冇咩特別注意啦。咁啊快咁多，咁你又追唔晒，咁啊又整個內搭俾你，冇咩特別又冇受困。呢隻備忘價值未睇到啲乜嘢啦，9場2隻應該隻7場嘅風雲武士個備忘價值可能會高少少。咁啊，其他馬冇咩特別㗎啦。最後呼籲一次啦，咁啊記得去加入個禁員群組啦，因為轉頭咧我會整合翻呢啲上仗備忘嘅馬匹，有個清單咧會俾大家睇㗎。咁啊同埋咧有啲人好奇怪嘅，即係佢咧會賽馬當日咧就會加入。咁啊，跟住咧未跑完馬又退出，因為覺得應該入完之後冇嘢睇啊。咁係因為你入嘅時候我已經出晒啲嘢啦，係啊。咁啊麻煩早少少入嚟。咁啊你咁遲入係冇，咁你冇之餘咧，你又唔等埋下一輪咧又即刻走咧，咁啊冇意思彈出彈入，係啊。你下次再俾我見到你彈出彈入，我就踢咗你出去。冇咩特別啦。咁啊有咩留言同我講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